你做咩唔開心嘅？家姐就係10歲生日啦，我唔知送咩俾佢好啊。不如送10隻雞翼俾佢啊！不如就10條毛巾俾佢啊！不如送10個遊戲機俾佢啊！不如送10對筷子俾佢啊！不如送10件衫俾佢啊！不如送10張遊戲盤俾佢啦！不如送10隻熊貓俾佢啊！不如送10個冰淇淋俾佢啊！不如送10隻小貓俾佢啊！不如送10隻狗俾佢啦！不如送10隻許達俾佢啊！不如送車房同電召車俾佢啊！不如10個裙啊！不如送10個芭比咯！不如送10個雪人啊！不如送10頂帽啊！不如送10隻雪卡華啊！不如送10盒飯俾佢啊！不如送10隻好靚嘅文具啊！不如送10個袋俾佢啊！不如送10個水晶佢啦！點解全部都係10個嘅？因為姓10嘅10歲啦。